又出嚟揾食啦！今日食乜嘢？食呢啲靚啊！哇，仙氣飄飄！哇，咁大隻蛋嘅！哇，搲錢就搲錢啊！新蒸頭要繼續食，食多啲搲錢啊！好新鮮啊，生生猛猛啊，哈哈大笑！今日見到個魷魚，影咗呢個好好食嘅呢個豬毛，好新鮮啊！啲水好乾淨咧。理想咯，哇！你個明火白菊絲，酸菜潮州鹹豬腳呢啲嘢佢呢啲好型嘅，食個生意先。啊，食啦！哇！魷魚啊，正啊！爽啊！呢個係咩雞紅啊？鴨面好正，白白嘅，要擺前啲。冰馬油啊！攞啲買魷魚。係，市民應該都達到高天嘛，一零八零啊！手機冇。方魚炒芥蘭，我哋第一嘅。方魚炒芥蘭，個芥蘭卜卜脆啊！點啊係？